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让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 Hello 袁医生你好。 Hey Della 好，大家好。今天呢请帮我和听众分享一下呢一个的都挺尴尬的问题啦，如果在成年人来讲，就是小便失禁的。当然这个小便失禁呢又不在于即是只是限于在成年人那方面，但如果你一些的小朋友啊的时候呢，可能他们都是会成日有赖尿的问题啊。即是在你临床上面那个可以怎样用这些同类疗法来帮他们解决到那个问题。在同类疗法处理那个小便失禁都很多疗剂，有很多时候尤其是大人都好，女性啊，年纪大了啊，生了细蚊仔啊，或者老人家啊，当然很多时候都是细蚊仔，细蚊仔即是尿床啊，睡觉的时候赖尿咁样。好啦，咁喺同类疗法我们有考虑都有八只简单吓，即系都系唔止嘅，但系呢八只可以话比较常用吓，咁同大家介绍一下啦。咁第一只疗剂我哋考虑咧就 arsenicum album 系白参吓，白参。咁新嘅 arsenicum 咧，通常嗰个主要嘅症状咧系会有烧嘅感觉 ，OK？ 即系佢系赖尿嗰阵时候咧，就佢屙尿嗰阵时候咧系好兴嘅，灼热嘅感觉，同埋尿咧都系比较少量。咁同埋咧嗰个膀胱咧当然比较软弱啦，咁屙完咗之后咧，感觉咧嗰个腹部咧好似好虚弱呢种感觉，arsenicum 嘅人嘅整体嚟讲咧系好不安、好惊青咁样嘅，怕冻啊。咁但系佢个症型咧，通常你有灼热嘅感觉啊，同埋咧尿道都比较嗰、个尿量系比较少嘅嗰种，同埋虚弱，记住啊，虚弱啊，嗰、那个灼热啊，呢啲系嗰个新嘅主要嘅症状。好啦，另外一只就 causticum 啦，屙性甲吓 causticum。咁通常咧系小朋友赖尿，咁你通常你问佢咧，大概几时赖咧？系咪一瞓就赖咧，还是临天光赖咧，还瞓到即系梦睡到夜晚黑先至开始咧？咁 causticum 呢个正型嘅赖尿咧，通常咧如果小朋友咧系一睡咗瞓入去冇几耐就屙噶啦，我叫做 first sleep 咁同埋咧可能咧玩得兴奋吓，尤其细蚊仔日间咧开 party 玩到好兴奋，咁夜晚就出现呢个情况啦。咁同埋咧 ，causticum 呢个嘅症状嘅嗰个赖尿咧，就系佢唔感觉到嘅，即系有啲人咧一赖佢就即刻感觉到醒。咁但系 causticum 呢种嘅屙性甲咧，呢种嘅赖尿咧，佢系冇感觉嘅，咁就好多时候咧喺成年人都系咁样嘅，佢自己赖咗咧都唔知啊，咁所以呢种系一种即系冇感觉嘅情况啦。咁当有啲时候咧都系即系咳嗽啊。大力咳嗽啊，同埋打一次咧，都会出现呢个情况啦。好啦，跟住另外一只咧就 Cena Maritina 个驱虫子Cena Maritina。咁呢种嘅赖尿咧，通常咧都系嗰个膀胱嗰个括约肌比较软弱啦。通常咧个病者咧都系咧就屙尿咧屙咗最后嗰几滴咧系特别难嘅，佢等好耐咁样先至可以屙出嚟。咁主要咧系嗰个整个系统嘅肌肉咧系比较软弱嘅，咁亦都好多时候咧系对于细蚊仔嘅尿床啦，尤其是咧喺入睡冇几耐就出现啦。咁呢种情况咧，好多时候咧就系因为系虫生虫咁所以如果你发现咧细蚊仔赖尿，咁加上咧佢肛门有啲痕即系啲虫导致肛门有啲痕咗咧，咁呢个可以考虑咧系呢一个嘅嗰个尿剂嘅。好啦，另外咧就系 creosotum 窒粪油咁呢个嘅症型咧，记住咧系有啲好特别嘅地方咧，就系嗰个阴唇咧同埋嗰个阴道咧系小便嗰阵时候咧系
特别痕痒嘅。OK， 同埋咧，佢要好急要去啦，因为咧佢嗰个肌肉咧，那个膀胱同埋肌肉咧系好软弱啊，咁或者咧系嗰个有啲感染嘅，咁所以如果有啲感染咧，通常咧佢发现咧 ，quill sultan 嗰啲尿咧系好重味嘅啊，咁因为佢有啲感染咁样嘅，咁亦都有时候咧，佢咧就系喺梦中。啊！发梦嗰时候咧，佢就赖咗出嚟啊！咁佢梦中就以为咧，佢就喺嗰个屋企嘅厕所度屙紧尿嘅啊！咁嗱，记住咧，系一种味道比较重吓、啊，比较痕比较重嗰种感染嘅。好啦，另外一只就 corneal maculatum 系毒心啊！咁呢个通常咧，又系咧个尿咧系即系个膀胱咧系胀晒满晒咧，但系屙唔出啊！老人家。佢出現呢個情況，或者咧佢屙嗰陣時候咧，只係滴滴咁樣出嚟嘅嚇，屙唔順咁樣嘅，屙唔出，屙到都係滴下滴下咁樣。呢個好多時候老年人個呢個症狀，咁當然咧亦都好大機會咧同個前列腺有關啦。好啦，另外一隻咧就係 nitricum exudum 硝酸啊，咁通常咧應用喺一啲個尿咧係量少啦，色濃色暗啦。同埋咧，嗰啲尿咧系好臭嘅 ，OK， 即系嗰啲尿咧好似马尿咁臭嘅吓，即系好啊，咁同埋咧就会烧热啦、灼热啦，同埋有刺痛感觉，咁亦都会出现咧系血尿啊，或者咧系嗰个尿蛋白咁样，咁呢个亦都系一个好典型嘅症状，系 nitric exudum。好啦，咁仲有咧，就嗰啲尿咧，有阵时你睇望落去咧。是好俗嘅，好 cloudy， 好俗嘅，咁好多时候呢都係出现喺一啲年纪大啲嘅老人家嗰啲前列腺嘅问题，咁尿好俗，有蛋白尿吓，同埋有臭味。好啦，跟住另外一隻呢就係、是、白头翁 Pulsatilla nigricum， 咁呢个症状好得意嘅，那个病者呢觉得呢如果佢一瞓平嗰时候咧，佢就好急噶啦，好差噶啦，即系一瞓平就要上去屙尿咁样噶啦。咁而咧佢屙咗几督咧就几督就舒服啲咁样吓，但呢个瞓平就唔得噶啦。好啦，咁同埋咧佢有发现咧系嗰个尿道嗰个口个颈椎颈嗰度咧就有少少咧系即系塞禁嘅感觉啦。咁同埋咧。系喺尿咗小便之后咧，就发现咧嗰个膀胱咧系有种抽痛嘅感觉吓，即系屙咗嬲尾咧有呢种咁嘅抽痛嘅感觉。好啦，咁另外一个症状咧系夜晚黑瞓觉嗰阵时候咧就系赖尿啦，咁或者咧系因为咳或者放屁出现呢、这个个尿，咁当然啦。Pulsatilla 咧好多时候系个女性嘅尿剂，咁有佢特别嘅性格啦，佢嗰种特征嘅。好啦，跟住另外一只咧就 silica terra 直啊呢种直，咁通常咧当个尿咧系又黄啦又红啦屙出嚟嗰阵时候咧有啲沉淀物啦，好似咖啡渣嗰啲咁样嘅咁即系呢个就即系正即系显示咧。是有啲红血球即係嗰啲細胞红血球呢係破碎嘅红血球。咁望出啲尿呢有啲咖啡渣咁样嘅。咁当然亦都尿个病者成日想去急尿想屙尿啦。咁同埋呢係个尿量呢係日间呢係好大量嘅。咁亦都用喺一啲细蚊仔佢亦都有生虫嘅情况。咁所以呢个情况呢就好似嗰个驱虫子先啦 ,Maritina。OK， 好啦，今日就同大家介绍呢几只常用嘅嗰个小便塞禁嘅疗剂。
好啊，多谢阿医生同我哋分享。咁当然啦，咁如果有啲即系听众佢哋真系遇到一啲嘅问题啦吓，无论系大人又好，小朋友又好啊，老人家又好噶，咁咧都可以咧选用呢个同类疗剂咧，可以去尝试一下咧，帮助佢哋嗰个睇下可唔可以舒缓到解决到个问题。当然，如果想整全性一啲嘅，或者系完全令到康复嘅时候咧，咁其实就应该要揾阿袁医生咧，咁帮你做一个详细啲嗰个嘅处理嘅方法啦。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做一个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喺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想查询翻我哋头先提过嗰啲嘅疗剂或者其他健康产品，可以联络我哋嘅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是2882-4848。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